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撒卡樂。有位朋友咧講過一句説話，佢話咧旅行咧就係 cafe 同 cafe 之間，我就非常之認同。以前咧去旅行咧就好鍾意將個 itinerary 咧塞到密密麻麻，咁啊務求喺最短嘅時間入邊咧去最多嘅地方，做最多嘅嘢啦。咁但係近年咧我就開始傾向放慢腳步，咁希望咧細細去品嚐咧旅途中嘅每一刻。咁啊，如果即係簡單嚟講就係 hea 啦。咁一間好嘅 cafe 咧，絕對咧係體驗慢活旅行同埋 hea 嘅不二之選啦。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咧介紹一間位於秋田市嘅隱世 cafe 赤居文庫。咁呢度咧係以書香同埋咖啡為主題，咁啊充滿濃厚嘅昭和懷舊氣氛，咁咧就可以喺一個咁舒適嘅空間之中咧，享受一段悠閒又令人回味嘅 hea 時光啦。咁啊，店如其名啦，赤居文庫咧就以文庫咧即係書咁解為概念，咁所以咧成間 cafe 嘅裝修咧都係圍繞書本而設計嘅，咁啊好似就算食飯嗰張用餐嗰張台啊，都會有書喺度啦，咁啊周圍又有書架啦，咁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書本擺設嘅，咁啊加埋佢嗰啲木台同木凳咧入到去咧係充滿濃厚嘅文青氣息啦，咁啊你跟住咧，因為大家都飲咖啡啊嘛，咁所以入到去咧，亦都有好濃烈嘅咖啡香啦。咁樣就將書咧同埋咖啡香咧擺埋一齊咧，咁啊簡直咧係書迷同埋咖啡愛好者嘅天堂啊！咁啊喺赤居文庫入邊咧，除咗書之外咧，咖啡都係另一個主角啦。咁佢就有一個幾特別嘅買法嘅，就係買咖啡送早餐。嗱，其實買咖啡送早餐咧，亦都唔係赤居文庫獨有啊。我喺日本其他地方都有遇過嘅。咁咧嗱，呢樣嘢嗌餐咧嗰個concept 咧有少少唔同。我哋平時咧都係嗌完嘢食。咁啊，跟住嗌個餐飲啦。嗱，呢度就唔係嘅，佢係用咖啡係為個主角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就揀咗你中意嘅咖啡先，跟住咧就搭一份早餐咁樣啦。咁我就我哋咧3個人去啦。咁我哋都點咗自己中意飲嘅咖啡嘅。咁跟住咧就揀自己嘅早餐。咁我咧就揀配多士同埋蛋啦。咁咧個多士咧係香脆濃郁啦，哇，味道係一流。跟住咧加埋嗰個咖啡香咧，簡直係〜perfect 啊！咁咧，因為其實嗰杯咖啡咧都係講緊咧最貴個杯都係600零 yen 咁一般都係400幾 yen 啦。咁所以你買咖啡送早餐咧，其實成個冧心都係只係600幾 yen，簡直係物超所值啊！因為咧，即係喺呢個咁濃厚嘅文藝氣息氛圍之中咧，你又可以飲到好香嘅咖啡啦，又有好味嘅早餐啦，簡直係賞心樂事。咁啊食嘅之外咧，其實咧要介紹翻咧赤居文庫嘅裝修啊，佢嘅裝潢咧係充滿昭和時代嘅懷舊感啊！咁咧處處咧都有好多好有心思嘅設計嘅，譬如咧好似佢嗰啲一人坐嘅一人前嗰啲吧台啦，咁咧佢都有晒電掣咧，就方便可以上網啦，咁又可以做嘢或者做功課啦。咁而靠窗嘅地方咧就會擺咗啲書喺度嘅，咁因為光線充足啊嘛，咁你就可以攞住啲書喺度一路睇一路飲咖啡，哇！簡直無比享受。咁啊，仲有一個驚喜咧，就係佢連咧拖勒嘅設計咧都充滿即係文青氣息啊！咁咧等大家咧由入去到用餐，去埋拖勒，你都可以咧沉浸喺呢個書本嘅書庫氣息。哇！呢份嘅細心咧真係不得不讚。咁啊，除咗書本同 cafe 之外咧，赤居文庫都會支持秋田縣入邊嘅一啲本地嘅手作人啦，或者有啲人咧佢都會有啲嘢嚟寄賣嘅，咁咧就提供一啲空間俾佢哋寄賣啦。咁啊，手工藝品啊固然之係獨一無二啦，好有秋田特色啦。咁我自己咧就喺度買咗一啲懷舊嘅文具嘅，佢係新嘅喎啲文具，但係咧佢就好懷舊款。咁呢啲咁得意咁靚嘅文具咧，其實嘅精品咧，我比較難喺大城市東京大阪揾到啊。咁咧即係所以就買咗呢啲咧，嗱自己收藏好啦，做手信又好啦，咁係一啲我認為好珍貴嘅旅遊紀念品嘅。咁啊呢度咧今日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，遲啲有機會再介紹更加多 cafe 啊，因為即係我近年旅行都係 cafe 與 cafe 中間啊嘛。咁啊多謝大家收聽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